咁一直以嚟啊，我都做過好多唔同嘅嘢食嘅。咁上年呢個時間啦，就做咗好多唔同嘅醬汁，例如話糖醋汁、黑椒汁、柱油醬、蒸魚豉油、葡汁、馬拉盞、XO 醬、牛柳汁等等嘅醬汁我都做過嘅。咁喺全部醬汁入邊啦，有一個啦，我一直都做得唔好嘅，就係呢個辣椒油。咁辣椒油我攞翻嚟 recipe 啦，我自己都做過嘅。咁其實啦就味道唔係唔得，不過就硬係啦，同外面嗰啲粉麵店啊或者茶樓啊嗰種辣椒油啦有個差距，所以咧我就一直啦都冇做呢個 video 出嚟就係咁解。咁既然我都做唔到啦，咁我就無謂勉強啦，索性去將軍澳啦揾阿炮小子啦，就分享呢個辣椒油嘅做法俾大家。咁幾個月前咧，我就幫阿炮小子啦拍過一條片嘅，咁呢個 video 啦，我都喺嗰度啦拍咗成日嘅，咁個視頻啦都花咗好多心機去做嘅。咁大家如果未睇啦，記得啦，睇完呢個 video 之後啦，就可以去睇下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廢話唔多講，即刻過去將軍會館。好啦，今日咧就等阿炮教我哋點樣做呢個辣椒油啦。啊，開心！今日咧我要教大家整一個辣椒油。呢個辣椒油咧好多餐廳又好，粉麵檔又好，酒樓都好啦，基本上咧都會用嘅啊！我就整俾大家睇一睇，材料有啲咩咧？有我哋嘅辣椒碎，有我哋嘅桂林辣椒醬，仲有我哋嘅老乾媽啊！當然啦，一定要有辣椒油啦，同埋咧呢個咧就係我哋煉過嘅花生油啊！呢個就係我哋嘅苗頭啊，蒜蓉同埋乾葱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開晒所有嘅材料，倒埋一齊先。首先咧，我就落我哋嘅花生油，爆一爆苗頭，唔使落多，落一半先，落一半開火，爆一爆我哋呢個苗頭先，蒜蓉，爆香佢先。跟住落埋乾葱，吊住個火，輕輕爆到佢出晒味先，出晒嗰啲香味。整呢個辣椒油咧好簡單㗎咋，最緊要咧啲材料準備好，啲步驟咧就好似我咁樣整，一步一步嚟。呢個辣椒油咧，我覺得咧真係好香嘅，佢辣得嚟咧有香味，唔係得一個辣字。而家咧佢起泡啦，要爆到佢咧差唔多變色。聞到啲蒜香味，我哋以前咧叫呢個辣椒油叫1號辣椒油，好多年㗎啦。咁平時香港茶樓啊，同埋嗰啲粉麵檔都係呢種㗎啦。係啊，都係差唔多呢種。當然啦，各施各法，可能有啲材料即係有啲分別咯。咁我覺得我呢個斤兩咧係唔錯嘅，好味嘅啦。而家咧差唔多變色啦，最緊要咧變到金黃色啦，因為咧佢起泡啦嘛嗱。見唔見到？一步一步咧，見到鏟到咧，佢變晒色。一變金黃就 OK 啦。係啦，變金黃色先香噶嘛。所以咧，我哋一定要用心去整啦，變色啦。我倒埋啲油落去，你睇唔睇到？開始變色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倒油落去降溫，降溫，跟住咧落埋我哋頭先嗰啲碼，即係呢度咧有桂林醬、老乾媽，同埋咧呢一支辣椒油，係啦嗱，加埋落去，跟住吊住個火慢慢鏟。咁咧我哋咧啲斤兩咧係死嘅，最緊要咧你要試咯，多啲試下。2支辣椒油，嗱你而家睇下，開始咧慢慢鏟佢，你就會聞到嗰隻辣椒油嘅味道。點解要落蒜同埋乾葱咧？就係配搭佢嘅香味。咁而家係細火㗎啦，係咪？係啦，細火，因為咧要鏟化佢，即係融合。
整呢個嘢咧真係好快㗎咋，前後10分鐘搞掂。所以咧喺屋企咧都可以自己整嘅，因為簡單。你睇唔睇到啊？嗱，開始鏟到咧可以結埋一齊啦，融合一齊啦。跟住咧，最緊要咧，佢呢個辣椒油滾咗啦嗱，滾咗我哋最後一步整咩咧？就係落我哋嘅辣椒碎啦。一落辣椒碎咧，真係好靚㗎嗰隻色。嗱呢啲咧金黃色咧就係嗰啲蒜啊、軍葱啦，黑色呢啲咧就係攞乾媽同埋桂林醬。嗱而家滾啦嘛，係咪啊？係咪到佢滾啦？喺度。我就唔理佢啦，熄火。熄咗火咧，我就加呢一包辣椒碎落去，加呢個辣椒碎落去，你睇下，我哋嘅辣椒油已經差唔多完成啦，係咪喺度啊？跟住咧再開少少火，再滾一滾佢就可以㗎啦。雲吞啊、牛雜啊、牛腩河咧最興㗎啦，整一羹落去係嘛？就係呢啲，就係呢一種啦。係啦，嗱已經完成咗㗎啦。咁咧我就倒落嚟呢度攤凍佢。哇，好香！我哋嘅辣椒油，我補個鏡頭，我冇得選，好嘛？嚟啊！嗱，各位朋友，呢個咧辣椒油咧，我已經完成咗㗎啦，簡簡單單，冇得輸，真係唔係講笑㗎，有啲料到啊！呢個辣椒油。嗱，辣椒油啦，就係咁做噶啦。嗱，今日講呢個辣椒油配方啦。梗係俾你啦。嗱，今日呢個辣椒油啦，就係咁做噶啦。咁啦，大家啦，中意嘅話啦，都可以自己喺屋企試下，用到份量少啲就 OK 噶啦。大家話如果想做粥粉麵嗰啲辣椒油，或者你想做街頭魚蛋啊、燒賣啊等等啊，都係可以用呢個辣椒油嘅。今次又多謝阿炮分享呢個辣椒油食譜俾我同埋大家。咁大家咧就記得點個 like 俾我同埋俾佢。下個飛度見啦，拜拜。